常听人家说啊，越努力就越幸运呢。One of a kind, my dear.媽咪，你好耐都冇同我出街啦，你今個禮拜想同我哋去邊呢？喵爸話今個星期想我哋一齊去賽車咯。咁我哋快啲起身啊！我哋去賽車。我咁大個位都未玩過漂移車啊，點樣玩啊？唔使驚，我哋有喵爸啊嘛，喵爸咁聰明，肯定會教我哋點樣玩啦。仲有啊，呢度有2個老師啊，你睇下，2個老師一陣間一定會教你哋玩噶。不過妹妹先玩先喎，你睇下妹妹依家已經揀緊車啦。因為阿妹細個啲就唔適合玩漂移車同埋未夠身高，所以咧佢就玩咗小朋友玩嘅電動車。其實咧睇落去阿妹妹都真係好型喎，雖然佢細細粒粒啊，你睇下佢個樣幾招式，一定要做警察啊！成日都話自己仲要係英雄 BB 添啊，好搞笑！佢係超級女英雄啊，係咪啊？係。爸，我爸好中意玩呢架車，因為太好玩啦。我最中意玩啦。你睇下你依家喺度做緊乜嘢？唔係，你依家做緊乜嘢？你估下，你講啦，你睇下做緊啲咩？初初。哥哥咧教緊我啊，我想下次再嚟玩啦，下次再嚟你屋企再喺度玩，可唔可以啊？喵爸求下你啦。但係揸車都要考車牌噶喎，嚟。喜如 B B， 咁你有冇車牌啊？我都斷有車牌啊。吓，你有冇夠18歲啊？冇，咁你要考車牌喎，你今日無牌駕駛？又冇掛快駛，我都冇計啦，點樣可以18歲啊？我細個都冇車牌，冇車牌咪考等到18歲先考咯。公主，咁你今日玩完呢一個漂移車之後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咁我想問下，你今日第一次揸呢一個漂移車有咩感覺呢？好開心。除咗開心之外呢？同埋好緊張。點解緊張嘅？因為我一開嘅時候呢，隔離呢有個哥哥呢，就無端端撞落嚟，然之後就啪！調轉咗，然後即係撞咗個樓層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可以再繼續睇翻到自己轉嘴。嗱，如果你哋見到我哋而家見到咧，係有啲係細細格嘅車，唔係好似呢啲電單車同埋呢啲車喎，係一啲紅色白色嘅車。你見唔見到咧？有個黃色嘅轉嘴啊？見到咧。如果你哋攞黃色嘅箭嘴指住自己，再踩油，再擺翻前面，見唔見到啊？老師已經教緊我啦。然後之後指住自己之後再踩落去，再望翻前面，之後就已經可以開車啦。咁唔係嘅話咧，如果你唔識嘅話咧，可以叫老師嚟教翻嚟嘅。哇！但係頭先我見到你開車嘅時候都好專業喎。雖然頭嗰1-2分鐘都要有學習嘅階段，但係都學得好快。你快啲睇下，邊個望緊我哋啊？妹妹同埋喵爸。哎呀，你睇下我哋準備倒數時間，我哋準備開始咯喎。哇，好嘢喎，家姐！哎呀，好叻喎你！後面有車嚟緊啦！抽大灣，哎呀！耶！
今晚同我